係啊嘛，100蚊點夠買餸啊？我真係未去過市場買餸啊嘛，平時買個紙巾都去美團噶啦。事情係咁嘅，我Honey咧今日咧突然間話唔得閒，又約咗阿 U 翻嚟屋企煮飯喎，咁我就唯有硬住頭皮嚟呢一度完成呢一個買菜嘅艱巨任務。跟我嚟睇下。嗱，講真啦，我嚟中山咁耐咧，都未入過街市嘅。以前喺香港要落街市買餸，都已經少之又少噶啦。今日呢一個任務對我嚟講，真係有啲艱巨嘅。嗱，Honey咧就叫我一入到嚟咧就先買魚，因為手快有，手慢無。湯魚幾錢斤啊？22蚊斤啊！幫我揀條生猛啲嘅。可以。老細啊，而家咁樣幫我湯魚咧，使唔使另外加錢㗎？唔使㗎，包埋嘅，唔該晒。買魚消費咗24個半，一條倉魚，7個2可以。豬肉幫手剁埋，係手工剁嘅，碎埋7個2。哇，係好生猛喎！俾20蚊啦。有點試啊？20蚊，基圍蝦1斤，仲喺度跳緊嘅。老細，啲雞髀幾錢斤啊？25蚊。25蚊啊？如果唔要嗰隻雞腳得唔得㗎？嗰隻得㗎，斬隻出嚟咯，要唔得㗎。好啊。使唔使斬？幫我斬埋啊，唔該。2隻新鮮雞髀，22個半，幫手剁埋，唔使加工費。加埋要幾多錢先？因為今日有任務在身啊！哇！用咗74個2啦，而家得返25蚊左右，仲要買牛肉同埋買菜，哎呀，唔係好夠錢添。哦，原來大陸嘅街市同香港差唔多，都有呢啲咁嘅雜貨鋪，柴米油鹽醬醋茶呢度都可以買到。老細啊，邊隻係吊龍牛肉啊？哦，呢啲係吊龍啊！而家我個預算唔夠，我得返15蚊，夠唔夠買啊？可以㗎。要幾多買幾多，冇問題。幫我切15蚊。唔好多喎，我唔夠錢咯喎，薄切唔該晒。哇，真係呢個手勢好靚。嗱，切嚿超靚個吊龍肉俾你。15蚊吊龍牛肉，陰公買到冇晒錢先見到我最中意嘅潮汕牛肉丸啊！下一次先。哇，2蚊一件衫任揀啊，真係叫做大雜項。雖然只係2蚊一件。嗱，我以前僆仔嗰陣時咧，成日去廟街，去廟街做乜咧？就係買呢啲。嗰陣時我買都要5蚊一條，30幾年之後仲係5蚊一條底褲，抵唔抵買？死啦！而家得返10零蚊，夠唔夠我買青菜咧？1蚊香菜可以攞到嘛？1個7有芫茜同埋2隻大辣椒，土豆2個3啊，3蚊。哦，呢個酸，呢個就唔酸，2個3，2粒番茄。睇下我哋呢啲真係叫地道番薯苗，上面咧成日都話有蟲窿先至係最好嘅，冇打農藥。自產自銷番薯苗1個3一斤，今日咧用咗97個半，買咗咁多餸，5個人份量足夠食，仲剩翻2個半。原本我諗住買啲生果，不過我2個半好似唔夠買，留翻下次。可以買生果1個半，你仔唔甜㗎？試過啦，老細。好，試過先啦。好，甜味就唔係算好甜啊，但係唔酸。2個半。咁大袋，啱啱好100蚊，完成任務，1毫子冇剩，翻屋企煮飯。Honey，我翻嚟啦。我翻嚟啦。哇，買咁多餸啊！完成任務啊，今日。100蚊夠唔夠啊？100蚊夠晒。哇，100蚊可以買咁多餸。嗱，我連生果都買埋嘅。哇，你真係叻。梗係啦，呢邊我第一次啦行街市，咁但係呢邊真係啲人嗰啲服務啊，同香港唔係一樣嘅，即係香港好少話會幫你加工埋，呢邊就大部分都會幫你加工好，魚又即刻全部都幫你劏好，都唔使。生啲就要幫你煮埋啦，係嘛？同埋最重要嗰啲菜真係平，幾毫子都有嘅，即係1個幾啊2個幾一斤嘅。以後屋企買餸就交俾你啦喎。哦，咁慳家。咁賺錢工作就交俾你啦。唔好啦，真係交俾你啦，賺錢都交俾你。咁啊叫阿姨煮咗啲飯去啦。